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繼續嚟講紫微斗數。咁上一次講到軟件安裝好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界面。咁亦都係將嗰個生辰八字隱藏，保護翻你嘅隱私。咁我哋點樣睇呢個命盤呢？首先我哋要知道命盤嘅構成呢，佢係由呢個12個宮組成嘅。命宮、兄弟宮、夫妻宮、子女宮、財帛宮、疾厄宮、遷移宮、交友宮、官祿宮、田宅宮、福德宮同埋父母宮嘅，永遠都係按照呢一個順序咁樣排落去。但係起點唔一定係由呢一度開始嘅，可能個命宮咧係由呢度開始嘅。咁一樣就係命、兄、夫、子、財咁樣一直咁樣排落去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主要係睇每一個宮入邊嘅嗰個星星啦。嗱，有呢啲星喺度，咁呢啲星點樣起作用咧？係要通過我哋飛星派嘅叫做飛化。咁飛化咧係有4種力量嘅，祿、權、科技，分別喺上面咧就有呢一個顏色嚟顯示嘅。綠色嘅就係祿啦，紫色就係權啦，藍色就係科，紅色就係技。對應嘅話咧就係好似春夏秋冬咁樣嘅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祿咧其實就係一種偏吉利嘅能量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大機會啊、收穫啊、輕鬆開心嘅。理解係不勞而獲啦。即係呢樣嘢係你係好輕鬆就得到，但係可能你懶懶散散咁可能就會唔係太過去執着，但係反而又有喎。呢個就係祿啦。咁權咧係咩咧？佢係代表你嘅能力啦、主見啦、魄力啦。咁簡單啲嚟講係帶啲力量、權勢、果決嘅性質係對應翻夏天咁樣嘅，即係嘭嘭聲嘅嗰種又要快又要力量要強嗰種嘅。咁科咧對應翻就係秋天啦。佢係一個收穫嘅同埋係一個斯斯文文啦、溫和啦、平順啦、貴人相助啦、溫和嘅力量嚟嘅。即係對權嚟講係啱啱相反，權係嘭嘭聲啊嘛，但係科咧佢係一個好斯文嘅力量嚟嘅。細水長流細水長流。忌咧就係一個對應翻冬天啦。係代表一啲負擔啊、壓力啊、有啲阻滯啊、唔順啊，係屬於一個比較即係冇咁吉利嘅一個，即係求而不得，即係相當於你係有個窿喺度，即係缺一樣嘢，但係你往往就係會追求呢樣嘢，但係往往係經常係求而不得嘅。簡單啲嚟講，有陣時會粗心啲啦，麻煩啲濕滯啲啦，唔係咁順利啦。咁就係呢4種力量嘅。OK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